歡迎嚟到我同埋 Maggie 嘅首爾之旅。呢個係我哋上年第3次一齊去旅行啦。我哋喺機場會合咗之後，就即刻坐 Uber 去到我哋喺東大門嘅酒店。我哋呢次 book 咗2間房啦，一人一間。呢度就係我間房啦，Maggie 咧就喺正我隔離嘅，同埋個 layout 都一樣。我哋呢度附近有好多鋪頭嘅，仲有行1-2分鐘就有機場巴士站、2條地鐵線同埋一間71嘅。間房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呢個 wet shower 啦，沖完涼之後咧會濕腳嘅在用廁所。不過佢哋都有提供拖鞋去解決呢個問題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食晏啦，係我哋酒店嘅主人推介嘅晏晝地方。我就嗌咗個豆腐鍋啦，Maggie 就嗌咗一個辣嘅牛肉湯。我哋食完之後咧就要揾咖啡或者茶飲啦。咁我哋就經過咗廣藏市場去咖啡嘅，見到呢度好多攤檔，好多嘢食嘅。不過因為我哋啱啱食飽啦，我哋就過幾日翻嚟再食嘢。跟住我哋就到咗 Onion Cafe 呢度飲茶。呢間咖啡喺首爾有幾間分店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明洞唱錢同埋行咗陣 Olive Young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揾地方食飯啦。我哋去咗陳玉華奶奶元祖一隻雞，喺東大門嘅，喺我哋酒店附近。因為 Maggie 嗰日喉嚨有啲唔舒服，就唔食煎炸嘢，所以我就提議，不如你試下呢一間好出名嘅鋪頭。我哋嗰日係閒日嚟嘅，等咗30幾分鐘先至有位。咁佢等位嘅時候玩緊 DJI。入到去咧就唔使嗌嘢啦，呢煲雞咧已經喺台面，裡面有薯仔同埋大葱，側邊就係一碟年糕啦。食完之後可以嗌麵或者飯嚟收尾嘅。第2日我哋就嚟到宏大呢度做 colour analysis， 咁樣就方便我哋跟住落嚟買衫仲有化妝品。出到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喺轉角位揾到呢間烏冬鋪，仲嗌咗炸豬扒同埋炸蝦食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個地方飲杯咖啡，食個葡撻，準備我哋喺宏大行足全日。然後夜晚咧就約咗我咁啱咁巧都嚟韓國玩嘅朋友一齊食飯。我哋食咗濟州豬嘅韓燒。後來先至發覺咧，原來我哋呢餐咧全部人都冇食飽嘅，因為唔好意思嗌加單都要食宵夜，好搞笑。嚟到第3日咧，我哋就出發去聖水行街啦。行街之前咧，我哋就醫肚先。我哋去咗呢間好出名食蜆嘅鋪頭啦，嗌咗個海鮮煎餅同埋一個蜆麵嘅。食完之後咧，終有力氣出發去行街啦。呢度係旗艦店嘅集中地啦，好多地方可以行街嘅。你睇下啲旗艦店幾咁大間，所以我哋本來由一間想去嘅鋪頭去到另外一間咧，要行20分鐘嘅啫。最後咧係3個鐘頭之後先至到嘅。中間咧，我哋又逼一逼食呢個好多人排隊嘅海鹽麵包，不過咧我哋2個咧都覺得麻麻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有去到 Hetra 啦，一間好出名嘅香水鋪啦，係本地牌子嚟嘅。我就買咗香水啦，然後 Maggie 咧就買咗hand cream 嘅。咁我哋2個夾單咧係有嘢送嘅。咁呢度 Maggie 咧就整緊個 charm 啦，係我哋扣喺佢嘅香水膏嗰度嘅。跟住呢度咧就終於我哋去到我哋想去嘅鋪頭啦。呢個係一個簡易版嘅 colour analysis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 Nunu Girls 呢度行街啦。Maggie 咧就好中意行呢度嘅，咁不過到嗰陣時我已經冇力啦，我就坐喺外面等佢嘅。到 Maggie 休息嘅時候，我都行咗陣嘅。你睇下個鋪頭幾大，仲有我身後面嘅 building 嘅。跟住我哋行到真係差唔多鋪頭閂門啦，先至肯放棄去食呢個韓式炸雞同埋年糕咧，之後就返酒店休息啦。嚟到第4日咧，我哋就嚟到景福宮呢邊啦。我哋就食咗個晏煎，係一間燒魚嘅鋪頭嚟嘅，有唔同嘅魚咧可以揀。之後咧又係時候飲杯咖啡同埋茶睇下神。跟住我哋就去咗租韓服咧，嚟到景福宮呢度啦。只要着住韓服咧，就可以免費入去參觀。
我哋嚟嘅時候咁啱咁巧就撞到呢個換冰儀式嘅表演。我哋影完相之後呢，就行咗去北村韓屋村，有少少距離嘅。呢度呢係遊客呢，淨係可以10點到5點之間嚟嘅啫，因為呢度呢係一個住宅區嚟嘅，咁就唔想擾民。我哋之後呢，就行返去還我哋嘅韓服，然後約咗我哋嘅韓國同學食飯。跟住呢，到咗第5日呢，我哋起身之後呢，就搭的士向住星空圖書館出發啦。我哋到埗嘅時候呢，已經係午飯時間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去周圍行下，睇下有咩食嘅。跟住睇晒成層都係餐廳嘅地方之後呢，我哋就決定要食壽司嘅。咁我就好開心啦！我中意食海鮮兼好耐冇食過回轉壽司啦，啲食材好新鮮嘅。仲有啲韓式嘅款式，我第一次見到，好似有啲海草包住喺側邊啊，或者醃過嘅白菜鋪住喺啲魚上面。不過呢啲呢，我係冇試到嘅，希望下次可以試。跟住呢，我哋終於嚟到星空圖書館啦。Maggie 呢就覺得呢度比想像之中細啦，同埋反而因為就嚟12月啦嘛，嗰陣時已經有 Christmas decoration 已經擺好晒啦，就咁樣影相冇咁靚。所以我哋就拍下片、影下相之後呢，就繼續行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經過咗呢個 Wicked 2嘅 pop-up 啦，裏面有好多好靚嘅場景俾大家影相拍片嘅。咁樣其實呢啲咁樣嘅 pop-up 呢，喺成個首爾呢都好多㗎，大家有興趣可以上 Instagram 或者 Naver Map 嗰度睇下。然後呢，我哋就終於到我哋下一個目的地啦。搭完巴士之後，就嚟到樂天世界，係我嘅主意嚟嘅，想嚟呢個地方，因為我仲係 BB 嘅時候呢，有嚟過，不過當然我冇記憶啦。呢度呢，分咗室內仲有室外部分嘅，室內嘅部分就比較大啦，分咗好幾層咁樣，因為我諗應該韓國嘅冬天比較凍，所以就有多啲室內嘅空間。仲有呢，我哋見到嗰個園區裏面好多人着住校服啊！我哋見到有攤檔去賣呢啲校服嘅。不過呢，後來先知道呢，原來其實租都得㗎喎。咁好可惜，我哋就冇租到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 park 呢係有少少歷史感啊，因為都畢竟喺度至少30零年，一啲甩色嘅地方。不過呢，我覺得夜晚着咗燈嘅時候呢，就會比較靚影相。咁我哋玩完之後呢，都夜啦，咁我哋就返酒店 book 外賣食，咁就一日啦。嚟到第6日，我哋嘅最後一個 full day 喺首爾。我哋起身之後呢，就去咗食醬油蟹啦，東大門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搭地鐵嚟到首爾林呢邊呢行街，因為知道都有好多小店。咁我哋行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行返去聖水呢一邊行街，行埋我哋上次冇行嘅鋪頭。跟住呢，夜晚我哋就嚟到呢間海鮮鋪食飯。我哋係唔小心嗌錯咗魚生嘅，我唔小心嗌錯咗石頭魚啦。佢生食嘅話呢，個味好淡，仲有好韌嘅。不過好彩呢，我仲嗌咗呢個青辣椒嘅貝類鍋啦。咁將呢啲魚生擺落去呢，煮完之後呢係又甜又好食嘅。跟住最後我哋嗌埋呢個烏冬嚟收尾。呢個呢係我成個 trip 最中意食嘅一餐。跟住食完飯呢，係時候食甜品啦。我就揾到呢一間威士忌雪糕吧，因為佢裝修好靚啦，同埋見到 review 好好嘅，所以就決定嚟啦。咁啊嚟到之後呢，就喺店員嘅幫忙之下呢，嗌咗呢啲 whisky 啦，同埋威士忌雪糕。佢仲好好咁送咗一球冇酒精嘅雪糕俾我哋兩個，所以多謝佢哋。跟住之後我哋就喺度傾下偈，跟住就搭的士翻去酒店休息啦。嚟到第7日，我哋 last 一日喺首爾啦，我哋就翻嚟廣藏市場呢邊試一下呢個牛肉塔塔配生嘅八爪魚，都幾特別嘅體驗。跟住呢，就揾甜嘢食啦，我哋就嚟到呢間麻花卷攤檔啦，係我喺網上面見到話好食嘅。咁我哋嚟到之後呢，就有一條長嘅人龍啦，不過就唔使等好耐就買到啦。佢除咗呢個麻花卷口味之外呢，仲有其他口味嘅。
不過呢個已經好好食啦。我哋食緊嘅時候呢，隔離攤檔我哋見到好多人排隊，我哋就跟住排啦。原來又係另一樣甜嘅嘢食，係賣緊呢個韓式嘅糯米煎餅，外面係脆㗎啦，跟住裏面可以揀自己想要嘅餡料。我哋食完之後呢，就決定係 explore 一下東大門呢個區啦。我哋住咗喺度咁多日，其實都冇好好行過。咁我知道呢度係一個批發市場區啦，以為係夜晚先至會忙嘅啫，即係呢啲 building 裏面應該開晒門嘅，由凌晨到朝早。不過發覺呢，原來日頭呢都好多呢啲攤檔呢開住咗喺地面嘅，咁好多人行啦，乜嘢都有得賣嘅。除咗衫，我仲見到有玩具添。咁樣 Maggie 呢就話想去行呢一區嘅 Nunu 啦。咁樣我就同佢行咗過去之後呢，我就自己一個人出發去揾郵票嘅，因為我想寄 postcard。不過就發覺呢，原來 weekend 首爾嘅郵局係唔開嘅。我都試過便利店、酒店同埋文具店都冇賣郵票嘅，咁就唯有帶返屋企啦。跟住我哋就攞我哋嘅行李，坐的士嚟到機場食埋最後一餐就走啦。下次見。